新意網我上個禮拜同大家講完，今日已經升咗30幾個百分點啦。而家好多人開始心喐，心諗哇，仲有冇得追入啊？咁新意網仲有冇空間追入？會唔會變接火棒呢？今日我想用3個核心數據同大家講清楚。第一，數據中心需求結構；第二，盈利模型同成本結構；第三，估值水平同市盈率化。最重要嘅問題嚟啦，新意網依家係屬於價值重估定短炒氣氛呢？先講結論啦，我係睇好佢嘅。Nice。不過要睇清楚啲底層數據，你先會知點部署先最合理。接落嚟呢段分析好關鍵嘅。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 T&L 投資頻道。我哋頻道主要係分享對大市嘅睇法，同埋我哋嘅投資心得。大家嘅每一個 like、留言同埋訂閱，都係我哋創作影片嘅原動力。睇完記得 like 同留言講下你嘅睇法啦，唔好唔記得撳下個鈴鈴鐘，等我哋咧多啲分享我哋嘅知識。咁新意網咧係本地咧最大嘅公司咧去做 data center 嘅。咁啊，當然啦，佢係新鴻基旗下啦，背靠住新鴻基呢隻大嘅巨物咧，咁所以咧佢嘅業務咧都可以咧好放肆咁樣去發展啊。咁所以咧佢過往咧喺香港咧都起咗好多機樓啦，其中咧近年咧喺將軍澳咧就起咗個超級巨型嘅機樓。咁將軍澳新機樓咧咁啊喺上年啱啱啟用啦，咁所以咧佢部分嘅收入咧都有利於上年嘅業績嘅。咁所以咧，新意網咧呢間公司咧食正 data center 短缺 AI 盛行呢條水咧，佢上年嘅收入咧雖然喺香港嘅經濟環境咁差嘅情況底下咧，都增加咗10%嘅。咁未來啦，隨住佢會因應 AI data center 嘅需要啦，佢會 upgrade 佢嘅系統啦，而去令到更加配合到 AI 嘅發展啦。咁啊，可能大家都唔知咧 data center 咧係一個暴利嘅生意嚟㗎。上年雖然淨係做咗29.3億嘅生意，但係咧毛利咧有16.65億，咁啊毛利咧係增長咗18%，咁毛利率咧係56.7%，冇錯。data center 咧咁當然啦，喺咁大嘅地方，佢需要有好多 maintenance 維修嘅團隊啦，啲舊嘅儀器咧佢需要更換啦，係嘛？需要用佢嘅電啦，係咪？咁但係咧，如果佢越多生意咧，嗰啲人啊已經請咗㗎啦，係咪？咁啊要更換嘅機器都唔會話突然間多咗啦。只要個生意額咧上升得多咧，佢嘅毛利咧就會越嚟越高啊。因為咧個 basic 嘅成本已經喺度㗎啦嘛。咁簡單嚟講，如果將來啊佢嘅收入咧再增加到50%咧，其實咧盈利就會 double 㗎啦。咁啊 AI 盛行 data center 嘅需求咁殷切咧，其實咧佢嘅生意咧係冇可能唔升嘅。頭先我哋都講咗啦，佢將軍澳新 centre 咧入咗1期啫，咁第2期咧將會係未來咧就陸陸續續咧就啟用㗎啦。咁啊亦都會將佢嘅 data center 啦租俾更加多嘅用戶，咁個收入咧我諗咧都會有唔錯嘅升幅嘅。咁除此之外咧，其實咧佢近年咧都咧投入咗好多錢啦，就將佢過往咧起 data center 嘅成本咧分開幾年咧就入帳。咁未來咧隨住佢新嗰個將軍澳 centre 咧落成咗之後咧，冇一啲嘅建築成本啦要去入帳嘅話咧，未來嗰個純利或者毛利咧亦都會提升嘅。咁其實咧睇翻佢而家嗰個滾動市盈率咧，其實咧都係好低嘅啫。咁啊喺我之前去講嘅話，佢可能係14-15倍嘅滾動市盈率啦，去到今日啦升到接近7蚊啦，都係16點幾嘅滾動市盈率。假設佢未來嗰個盈利增加到50%至1倍嘅話，嗰個市盈率咧其實就會又會下降翻，得個6至7倍嘅市盈率。咁而家就7蚊，6至7倍嘅市盈率我合理啊，我當佢12倍啊，12倍市盈率。只要佢嘅盈利咧未來咧真係可以升到咧接近1倍嘅話咧，其實咧佢要升翻去9至10蚊、10至11、2蚊咧，其實都冇問題嘅。咁所以咧，之前我先至講話佢有機會係10蚊至8蚊咁嘅目標價。咁啊，而家已經升到7蚊啦。咁啊，仲有水位嘅。咁啊，大家自行考慮啦。咁當然啦，呢個唔係投資意見啦。咁啊，大家一定要自己研究呢隻股票啦，對呢隻股票有深刻嘅理解、了解，先至作出行動。咁啊，同大家講完關於盈利嘅一個分析啦，咁都同大家睇下圖表啦。喺上年咧，大概9月嘅時候咧，就跌穿咗上升軌啦，一路咧股價咧就10級以下啦，由8蚊咧一路跌跌到4個半啊，最低位。咁我哋發覺咗佢開始見底嘅時候啦，咁我哋就開始分析隻股票啦。咁啊，我哋大約喺5個幾嘅時候，其實自己就有買嘅，即係我分享下自己啫嚇。咁啊，我自己就有買嘅。咁啊，一路咁佢就一路升啦。咁你大家見到其實咧喺過咗4個幾之後咧，其實你見到個成交量咧一路咧都有跟住個股價嘅上升而去升得，咁啊價量齊升咧，所以咧佢而家個勢頭咧都依然係好好嘅。咁當然啦，而家升咗咁多，係咪仲值得追入咧？咁啊大家自己自能判斷啦。咁啊
過往我講嘅目標價呢，只係俾大家參考下嘅啫。咁除此之外呢，其實呢，我覺得呢，有陣時呢，睇間公司呢有冇實力呢，都可以睇下佢有啲咩嘅股東嘅。咁譬如佢除咗大股東新鴻基之外呢，挪威嘅主權基金啦、先鋒利航啦，同埋貝萊德呢都有持有呢隻股票嘅。咁有啲大基金嘅加持啦。咁當然佢需要去做一啲嘅拉升嘅動作啊，或者一啲嘅炒賣嘅時候呢，咁可能有更加多嘅基金會進場啦。好啦，綜合頭先所講啦，嗱，第一就係覺得佢會食住 AI 條水啦，越嚟越多人租佢嘅 data center 啦。第二就係佢自己本身嘅營運能力好高啦，可以削減到一啲嘅經營成本啦。第三就係未來佢可以仲喺呢個行業裏邊繼續鞏固到自己嘅龍頭地位啦。未來如果政府真係推地去投呢個 data center 嘅話，佢亦都係有實力去繼續去同人哋競爭啦。點解？因為佢自己有佢嘅建築公司啦，佢嘅建築成本會比較低啦，咁亦都係佢自己嘅優勢嚟嘅。另外呢，就係佢有好實力雄厚嘅股東班底啦，好多大型嘅基金都有投資呢隻股票啦。咁大家都睇好佢啦。另外就係而家係低水嘅，咁睇個圖表其實都係價量齊升啦，個走勢都仲係好亮眼啦。咁大家一齊去留意下呢隻股票會唔會有機會升到8蚊或者10蚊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就快啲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啦，留言同我講下你最想睇邊啲數據，下次我哋再刷多啲底層資訊，教你點睇得更清楚。